大家早晨，多謝收睇 Gigi 同你去嘅頻道。上一條片呢，就係1個月前同大家去過灣仔軍器廠街嘅警察總部辦理呢個保安證。咁上次呢係辦理唔到嘅，因為有好多手續。咁大家可以睇返上一條片啦。因為網上辦理呢，預約啦，其實都要成個月㗎。咁就約咗1個月後嘅今日9點30分，咁我哋就會早到15分鐘。咁而家就出發啦。而家就同大家喺金鐘地鐵站行過去，睇下需時幾多分鐘。咁我哋金鐘地鐵站嘅揾 E1 出口，E1 出口呢係比較快到達嘅。我哋行到過嚟，咁就 E1 出去啦。E1 樂禮街一出去轉左，跟住就見到立法會大樓啦。呢個大樓好靚，好值得喺度打下卡。大家早晨，今日過到嚟金鐘 E1 出口，我哋去香港警察總部。已經預早咗3個星期喺網上預約咗㗎啦。咁今日試下去搞呢個證，睇下要幾耐時間。去灣仔警察總部，咁喺金鐘過去或者喺灣仔過去都得嘅。咁朋友就住九龍，所以我哋就約咗喺金鐘等。咁金鐘行過去都快嘅，好方便。我覺得喺金鐘行過嚟呢係比灣仔快嘅，金鐘過嚟5分鐘咯，但係如果灣仔地鐵站過嚟大約要10分鐘。話咁快就過到嚟灣仔警區總部啦。行咗幾十級樓梯上到嚟。咁就喺呢個大堂再坐電梯。呢個銀器真係好特色，好靚。咁可惜行快咗，就冇特登睇清楚係啲咩嚟嘅。到咗12樓警察牌照科。9點15分就到達咗啦。咁就約咗9點半嘅。咁而家就行去櫃位，有好多證件呢都要過嚟呢度辦理嘅。咁就包括酒牌啦、槍牌啊等等啦，社權牌照、放債人牌照都要過嚟呢邊嘅。咁最多人去辦理就係保安證啦。咁冇網上預約到嗰啲呢，就可以嚟排隊攞籌嘅。咁我見到好多人嚟到都已經派晒籌，又係白行一趟㗎。預約好咗呢，就去7號嘅櫃台度登記，咁就攞表格去填。咁我影埋個 QR code 俾大家，希望大家可以搞到網上申請，就唔使咁麻煩咁複雜。呢個智方便登記網站呢，大家都係必須要申請嘅。咁可以去就近你哋嘅政府部門度睇下有冇呢部機啦。同埋好多時都會有工作人員幫你填資料，幫你搞好佢嘅。咁大家亦都可以掃呢個 QR code 去網上預約啦。咁就唔使去白行一趟啦。咁呢就要填定呢個表格 A， 係首次申請啦、續期啦或者重新申請都係填 A 嘅。表格 B 呢就係遺失、損毀、更改姓名、更改出生日期，咁就唔好填錯啦。朋友呢就一路填一路等嗌名啦。咁都唔使5分鐘就已經嗌去埋櫃位啦。咁
咁都未填好晒，咁都唔緊要，咁就喺櫃位嗰度一路填寫。現場見到都幾多人㗎，咁就櫃枱得2、3個嘅咋，咁其他櫃枱就係辦理唔同嘅證啦。環境就係得咁大地方嘅咋，好細嘅咋，好彩呢，冷氣就都幾充足。今日好順利，亦都好暢順，因為上網預約咗呢係唔同㗎。咁埋到櫃位呢，搞大約5分鐘就搞掂啦。全個過程都用咗10分鐘。價錢呢就係163蚊，咁佢就收八達通同埋 EPS， 唔收現金㗎，所以大家要去入好錢落八達通度。辦理證件呢係160蚊，咁有3蚊係咩嚟嘅呢？就係影印費嚟嘅，咁係影印你嘅醫療報告2頁紙，所以就收咗3蚊。做呢個證件呢，就5年1次咯，咁要行樓梯㗎啦，冇得搭 lift。咁落返嚟啦，呢度係軍器廠街，我哋轉右行返去金鐘嗰度坐地鐵。我哋頭先喺金鐘行過嚟嘅，咁就沿路嚟，沿路走啦。呢度好多花草樹木㗎，都幾舒服，空氣又清新。呢個叫夏慤花園。嚟影下啲棋子啊，棋子幾得意。影下啲花，呢啲唔知係咩花呢？知道話俾我聽啊！細細朵似玫瑰，但係我又覺得唔係玫瑰喎。行到過嚟見到海富中心，咁仲有好靚嘅立法會大樓啦。呢邊就係金鐘站嘅E1入口啦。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日辦證件嘅分享啦。咁希望大家又唔使白行，喺網上搞到預約，咁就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如果大家都鍾意呢，可唔可以俾個讚我，同埋免費訂閱撳個鐘仔，或者留言俾我問嘢都得啦。咁分享俾朋友又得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